有冇試過，你明明冇得罪嗰個人，但係感覺到佢對你有好大嘅敵意？其實呢個世界有一種惡念，並非源於你做錯咗啲乜嘢，而係源於你做對咗啲乜嘢。佛家講，萬物皆係鏡子。當一個人對你無端生厭，往往都唔係因為你擋住佢嘅路，而係你嘅存在就好似一面鏡，照出咗佢內心嘅狼狽同匱乏。唔好以為只有金銀珠寶先至會招嚟覬覦。喺呢個浮躁嘅世界，你眼裏面嘅自在，喺佢眼裏面你就係賣萌。你過得太好唔得，能力太強唔得，性格開朗唔得，生得靚唔得，着得靚唔得，甚至你唔同佢同流合污都唔得。你嘅光太亮啦，就顯得佢嘅角落分外陰暗。佢冇辦法令自己變好，就只能夠期待你變得糟糕。你呢一樣嘢嚟獲得佢內心嘅平衡。所以修行人講八風不動，利、衰、毀、譽都係外境嘅風。你冇需要為咗迎合邊一個就去熄滅你手中嘅燈，亦不必要為咗人哋嘅舒服就故意將自己搞到滿身泥濘。因為真正嘅認可從來唔係靠討好，而嗰啲無緣無故嘅詆毀，啱啱就係你活得精彩嘅另一種證明啦。人哋點樣睇你係佢嘅因果，你點樣待人就係你嘅修行。對於嗰一啲莫名其妙嘅惡意，你不必去辯解，亦無需去憤怒，只需要心生慈悲。正如蒼蟲唔會怪野草嘅糾纏，高山亦不問流水嘅去向。你只管盛開，蝴蝶自來。心若不動，風又奈何呢？